邊個嚟㗎？哦，嗰個黃師傅啊嘛，老千嚟嘅，喺度好受歡迎啊，仲犀利過四大天王，俾親啲狗買貼士都成日中嘅。我就唔信啦！我嘅綽號咧係賭場包青天，喺我面前冇人可以出老千嘅。夠啦，喂，聽日先啦嚇。喂，聽講你係老千嚟喎？冇咩千啦，吹水啫。啊，你都幾招積！我同你賭一鋪啊！你輸咗咧，我一係打你10錘，揼夠1年；我輸咗咧，請你食1年煙。咁兇險，唔好啩？講㗎，想點賭啊？揀到隻煙咧，就你贏。邊隻係煙啊？橫掂都係啦，再賭大啲啊！我輸咗咧，俾你我100棍毆咗1年；你輸咗咧，俾我1棍算啦。好啊！好啊！呢隻唔係，呢隻都唔係，呢隻啊！攞碌棍嚟啊！算啦，點敢打你啊？請我食口煙咪得咯。好，自便。唔該。千面人 calling 梁寬，梁寬收到，請講。學校裏邊有咩動靜啊？暫時水靜河飛。收到料，今日有人嚟綁架大地產商何生個女何千金，你要全力保護佢啊！放心啊 Sir， 何小姐一定會少條毛。呢個世界啊，真係咩人都有㗎。有啲人咧以為自己生得靚，屋企有錢啊，懶巴閉。鬼唔望佢出街啊，俾人淋強水啊！見唔見第一行嗰四眼妹啊？成日串我，幫我的佢次喺度打鑊。我係嚟保護你嘅，你俾人串俾人夾到，你要自己搞翻，我唔係你打手。咁有咩事？係咪咩 case 先？如果我係你老豆咧，我就會餵碗屎俾你食。好。喂！去咗邊啊？哇！兩位同學，你喺度做咩？大家同學切磋下啫。切磋功夫要咁嘅咩？切磋功夫啊！哎呀！你啊，唔好讀書啦，去日本發展啊嘛！一個難道有難他70分鐘的 ？out！ 阿 Sir， 係咪去到度啊？而家有緊急情況，而家喺1分鐘內即刻上天台，一定要1分鐘內，如果唔係唔掂啊！阿 Sir， 天台冇人喎。咁你而家即刻翻落地下睇下有冇堆蟻啊 Yes Sir。阿 Sir， 地下冇蟻。咁你上去天台睇下有冇草蜢啊 Yes Sir。阿 Sir， 天台真係有好多草蜢啊 ！Dismiss。4位歹徒先生啊，請問你哋點知道我哋有臥底嘅？
嗱，警方派卧底扮學生，保護富豪子女啊！又係狗仔隊，我以後要多啲化妝先得。行啦！喂，做咩？放咗佢！你冇事嘅？本來我就攰到撲街噶啦，好彩用咗 yes， 就即刻令我精神爽利。哇，正啊！放咗佢。走！阿 Sir， 使唔使揾啲整骨水同你捽下㗎？唔使啦，我有藥水膠布。哦，咁仲好啦嚇。成間房都煤氣，睇你敢唔敢開槍？如果我一開槍，槍嘴產生嘅火花就會點着啲煤氣，呢間房就會爆炸，我點算好呢？我好怕由4乘100接力賽，因為我怕係最後一個返終點。你知唔知人哋同我哋比賽怕咩啊？怕咩啊？怕你咯！你啲臭咁勁，佢哋一定唔敢追上嚟啦。好彩我隨身都帶備一包爆光檸檬茶啫。阿 Sir 啊，我已經成功咁保護咗何千金小姐，我希望你以後唔好再派啲低級臥底工作俾我，因為我已經扮過律師、醫生、護士、導遊、古惑仔、學生、張學友、劉德華、黎明，甚至乎黃夏蕙，我真係唔想再做細嘢啦，阿 Sir。唉，你聽日嚟 office 傾啊！Sir 啊，嗱，再做細嘢我真係唔掂啊！你睇我啲人才行出嚟，一知就知道係做大嘢㗎啦。喂，如果你有唔滿意嘅，你出聲咯。你要我捽直個頭，我捽。你但係，喂，阿 Sir， 做咩咁冇心機啊 Sir？ 呢個撲街好串，遲早我抌低你包，我嚼㗎，冚家鏟一鑊㗎，你睇住你啊嗱！有名你叫嘛，我叫千面人啊嘛，以後唔好講我話啦添啊！阿 Sir， 你再唔俾大嘢我做，我真係劈炮唔撈㗎！就快咁潮炮先同我傾啊！阿 Sir， 無論如何，你交呢間大嘢俾我做啊，我一定同你搞靚佢咁過癮㗎啦！阿 Sir， 認下我啦！我知你係阿 Sir 嚟嘅，你試我啫嘛！喂，阿 Sir， 我當差7年，智勇雙全夠老實，咁多年嚟我都係得一條女啫喎！喂，我真係連雞我都未叫過啊！係上次唔覺意飲大咗，走咗去揼骨，喂，仲撞到個家英哥添啊！我真係一個超級無敵好警察嚟㗎！喂，你唔係你早啲出聲啊！唉，累死人！你明明啱咗，你都唔信自己，你點去幫我哋去對付嗰個大老千法拉利啊？法拉利？冇錯，就係嗰個掠水勁過索羅斯，講大話勁過克林頓嗰個超級大老千，係綽號玉面飛龍溝細女嗰個法拉利啊！佢呢幾年專幫幾隻鬼佬基金搞風搞雨，又搞張報紙出嚟唱衰香港，又喺金融市場掠水，仲做埋老番。更加令人痛恨嘅就係佢溝晒所有個女，剩翻啲侏羅紀俾我哋嘆。淨係呢條已經係死罪啦，阿 Sir 唔使講，我一定幫你拉佢翻嚟。好，你打動咗我，我派你去。
如果成功，你一定賺。嘿，叫晒！你哥買啲咩俾你食？家鄉雞啦，唔通燒鵝咩？人哋成2個幾禮拜冇見過你啦。玩啦，除咗佢啦。咩啦？哎呀，做咩好痛啊？有嘢食啊？係啊係啊係啊。sorry 咯，以為你阿 Sir 啊嘛。你死啊你！同你拍咗7年拖都唔認得我。7年你都未慣啫，冇詐型啦，咩事啫？我姐夫下個禮拜生日啊，你婆過澳門。哦，你家姐個老公啊嘛，好少來往嘅喎。咁你都要見我家姐係嘛？啊，咁睇下到時點啦，因為我係接咗個好重要嘅任務。咩？邊個嚟㗎？我都唔知嘅，阿 Sir 啩？嚇！明天早上9時海灘。呢個世界係好公平嘅，以我臥底嘅天才，加上美貌與智慧，我終於可以得到一個篤死法拉利嘅重要任務。喺呢個美麗嘅早上，我嚟到一個優美嘅沙灘。咦？你又仆街嚟啊！快走啊！由於約我響沙灘度見面嘅人仲未出現，所以我決定玩一陣水上電單車先。咦？呢條女幾索喎！見到佢，我有一種好清涼嘅感覺，就好似……先生，你識唔識揸電單車㗎？梗係識啦，你咁多事㗎。係咁到我唔啱啦，唔該你幫我 call 白車啊！Can I have your number? Hello. Bye. 喂？你都幾醒目噃！你俾句粗口我，同俾個名我都一樣啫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初戀。初戀？初戀呢一個名字簡直係太清新脫俗啦！佢令我翻到15、16歲嗰種純純嘅 puppy love 感覺，每一個男人一生之中都夢寐以求。你個死肥仔，信唔信劏咗你冚家鏟攞你油嚟炸雞翼啊嗱！火龍哥哥人烤啊！攞咩龍啊？你大我咩？你咪梁寬啊！火龍哥，我就係你約我嚟㗎係嘛？你就係玉面飛龍法拉利個頭馬火龍哥。喂，呢個肥仔好乖。我老細喺度。拉哥，啊，你算一表人才喎！啱俾單好嘢你上啊！拉哥叫到，未水中床，我一定同你搞靚佢嘅，好唔好啊？咁你而家同我個仔去玩住先啦。你輸啦，就要大懲罰啦！阿肥仔哥，你話罰咩咪罰咩咯，好唔好啊？喂，唔好啊，死人嘅喂！好彩啫，唔該晒你啊，阿龍哥係嘛？千祈唔好客氣。喂，你
老細叫你搏濕嗰個肥佬。哇！大家無冤無仇，好難落手喎。咁你去唔去啊？去啊喂！咪係咯。打我老細嚟啊！喂，算啦，是但打個零鐘頭好啦，啊！你啊，點解有人打你嘅？自從我致力於為新界婦女爭取合法地位之後，一直有人當眼中釘，成日暗算我㗎。好彩你有保鏢咋？我哋經費都唔夠，就嚟請唔起保鏢啦。你冇錢啊？我有500萬，夠唔夠？點會用你嘅錢啊？你我冇計嘅，聽日上嚟攞 check 啊！乜個個先係法拉利啊？冇錯，所以你做戲一定要做全套啊！老細點樣處置佢啊？唔好意思。阿歡係嘛？係啊，拉哥。你以後就跟我啦，肥豬王會教你做嘢㗎啦。多謝拉哥。啊，咁啊，嘢。哇！黑社會啫，黑社會，使乜咁快識得啊？鬼埋撲死你班冚家鏟！初戀小姐，唔好嘈！你哋咁污糟邋遢嘅地方，唔啱你女兒家嚟嘅噃。我等到咗法拉利嘅犯罪證據之後，自然就會走。咁多仇家㗎？我爸爸啲錢俾佢呃晒，跟住仲搞到我哋家散人亡。如果你係聰明嘅話，你就唔好出聲，唔係連你都散埋。唔使急，你慢慢睇，我幫你睇水。邊個？見死不救嘅，男子漢大丈夫，幫你硬食兩嘢啊！我捉住啦！冇喐啊！如果唔係殺咗佢啊！冇啊，冇追啊！冇喐啊！好危險啊！死啊！呢次我係冇追。哎呀！有血咯喎！你怕？少少唔怕嘅，少少。
你睇夠未啊？都差唔多啦。唔知有啲咩幫到你咧？幫我抹去啦。不如我扶你入房唞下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入到你間房之後，你又會話，不如我陪你瞓一陣啊，係咪啊？咁我有啲咩幫到你，你即管開聲啊！我而家要去你間房度休息一陣。如果你夠膽開門嘅話，我就挖咗你對眼出嚟！你變態㗎！屋企咁多廁所。連我啲咁著名嘅正人君子都爭啲頂佢唔順啊！喂，你3更半夜上嚟做咩啫？人哋 call 咗你個幾禮拜，你都冇腹肌啊！咁我有嘢做啊嘛，你理咁多嘢做咩喎？你今日買咗咩俾你食？披薩黑唔通會出叉燒包咩死蠢？又係你話女人唔好咁精㗎。中意。夜啦，翻去先啦，快啲。唔使咁快喎。坐陣先啦。喂，既然你唔想走嘅，不如我哋就地執翻劑先啦，好唔好？啊，唔得。喂，你記唔記得聽日啊？我仔夫生日要過澳門啊。咁好啦。聽日我陪你去完澳門咧，咁我哋翻嚟就唔好咁悶啦，玩下 SM 啊，揾啲動物翻嚟一齊玩下咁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咁我哋而家買船飛啦，嚇！行啦。好，有人過嚟同你打下，跟住啊你！哎呀 ，Visa！ 哇，好嘢啊！一表人才。喂，多謝。自己人啊，過嚟坐。大白公，298，7姨媽，介紹下 Visa 男朋友你識啊？個髮型嘅豬揼兜啲，又揾唔到錢，又冇乜讀過書，啲性能力咧就麻麻，不過都算一表人才係嘛？我講嘢好鬼直㗎，你過嚟打翻你嚟。你唔好嬲啦，你好正㗎。我知。忽然間，我全身嘅毛管都凍起晒，我發覺喺我身後邊有一股好勁嘅能量湧緊入嚟，直覺話俾我知有一個猛人入緊嚟。哇！勁啊！你㗎啦，我左右護法喺身邊嘅時候，任何人唔好接近我啊嘛，你冇啲記性。對唔住啊，老公。對唔住，今日其實唔係我嘅生日，係我老豆嘅忌辰，因為我老婆搞錯咗嘅，所以大家其實唔使咁開心。不過大家亦都唔使咁傷心，因為基本上咧，我老豆係一個撲街嚟嘅，佢打劫殺人強姦無所不為，咁佢死咗咧，我覺得都係社會之福嚟嘅。係咁啊！不過我老豆其實真係好錫我，佢打劫銀行咧，其實都係想買個玩具車俾我。咁啊殺人，因為有條友話我唔靚仔；咁強姦婦女咧，因為我同佢講話我想要個妹。我老豆真係一個慈父嚟嘅。啊，你姐夫有啲把戲喎，氹到啲人氹氹轉咁。梗係咧，佢係簽咩啊？簽乜嘢啊？佢係千禧年慶祝籌委會個會長嚟嘅。哦，好掛你啊！打翻個車輪先啦。進步咗啊！佢啲離胎俾你反起晒。使乜講？衰得你！唔見我好朋友嘅？邊位啊？就係任何人掹我一條頭髮咧，俾佢斬開9碌嘅龍五咯。龍五都嚟咩？係喎，呢排多咗白頭髮。
你幫我手。你走啊！哎呀！呢個就係龍龍，叫極都唔停手嘅佢。梗係啦，有名你叫啊嘛，龍龍佢龍啊，聽唔到嘢啊！兄弟，好兄弟啊！都話唔再講老婆啦，唔講㗎啦。其實係咁，幾日前我膀胱發炎，跟住入咗醫院，咁等嚟等去咧，個老婆又見唔到，見到佢嘅記者喎，撩嚟撩去，將啲舊年情事撩嚟講喎，啊！咁竟然咧，我估唔到今時今日個老婆咧仲好演技嘅喎。正所謂養老婆養到輩子，養到老公係得支骨嘅喎。唉，唔通到今時今日，人又老，錢又冇，個老婆又走佬，而家嗰個都話我粒仔靚仔喎，唔知係咪我嘅？陰公，你姐夫冇手嘅咩？唔係啊。唔係佢側邊兩個人好似連體嬰咁嘅。仲有啊，大熱天時幾廿度，仲嬲條炮皮喺頸，佢使唔使咁勁啊佢啊？自摸門前清四哥一，獨獨象眼一摸五。哇！咩啊？打13番啫嘛。你姐夫咩人嚟㗎？你知我最憎老千㗎。中，我係一個老千，呢度10個有9個都係老千。你就係披薩男朋友咧？中，我係披薩條仔。未請教，梁寬未請教，黃師傅。哦，原來就係人稱賭場鬼見愁，遇神呃神，遇佛呃佛嘅千王之王黃師傅啊！唔敢當，唔敢當，朋友俾面啫。摸牌都要人摸，你使唔使咁千王啊？師傅哥咧，暫時喺監獄住先。今日佢請飲，特登同處長攞2個鐘頭人情出嚟飲。食完紅豆沙咧，我哋帶佢翻去。不過佢唔可以接觸任何人。監躉。寬啊！男人講嘢，女人聽嘢。唔緊要，今日咁高興玩鋪13張啊！我唔賭錢嘅喎。玩下啦，嗱，我做莊，52隻牌任你揀先。你贏咗嘅話，我輸10萬；你輸咗嘅話咧，淨係同我條女打個茄輪咁得咯啩？好，我就睇你有幾千王。得未啊？3條煙頭殺你3注，紅心同花筍2賭殺你10注，葵扇同花筍殺你，一共殺你18注啊！3條8，同花筍2賭，同花筍尾，頭中尾都殺晒你啦！又未必，頭你3條煙贏我3注，尾你有條煙又贏我5注，但係2賭一樣大啫喎。喂，我啲花大過你啊！13張唔計花㗎嘛，話明我做莊食你甲軍啊嗱！2賭相計你輸10注，你贏我8注，輸翻10注，即係我仲贏你2注啊！唔使死嘅，輸咗打下茄輪嘅啫，嗌我啲女出嚟啊！Kiss me， 寬哥，幾快啊？輸過第2樣啦，好嘛？你睇下佢2個已經有咗身紀噶啦，中間呢個長期缺氧嘅，咁一係玩個第2鋪啦，好嘛？得，你開到聲，跪低舐乾淨對鞋咪算啦。姐夫唔好啦，後生仔沙塵白霍，俾自己人教訓下好過喺出邊俾人玩死啊！我賴。點啊？一日當無數啦！如果你面皮夠厚，甜嘅。傻仔嚟嘅，嗱啲蜘蛛網咧就棉花糖，啲粒粒咧就係糖粉，嗰啲屎咧就真係屎嚟㗎！死佬啊，連我都玩埋嘅。唔好嬲啦，佢哋同你玩下㗎咋。玩下？以後你唔好俾我再喺香港見到你。你唔好嚟澳門揾我得啦。我一聲抹咗佢啦。
你懟翻晒落口啦！你啊，都係唔夠我姐夫鬥噶啦。今次咧，佢要你舐佢隻鞋，下次我唔知佢要你舐咩噶。我俾你聽啊，呢個仇我一定要報啊！你問下我口仲臭唔臭啦？哦。我話俾你知啊，我成世人最憎嗰啲死人老千仔嘅。咁人哋姐夫係大老千嚟噶嘛？大得過我要做嗰單 case， 俾我拉到嗰個法拉利啊！我膊頭起碼多2粒花嘅。法拉利？我梗係提過佢話好勁喎，你點同人鬥啊？我唔夠佢鬥，我差人嚟㗎，我一定會拉到佢嘅。使唔使咁猛啊？人哋啊，真係關心你啫嘛。咁啊，咁樣啊，咁快啲同我留點子孫根先嚟。唔得啊！咁你話去完澳門就得㗎嘛？哇，有用啊！下用個世界好空泛同埋好唔真實㗎噃。咁啊，好唔真實㗎啦！咁你買唔買啊？咁嘢。你男人嚟啊嘛，你有計㗎啦嚇。我試下去揾下啦。啊，你幫我打去成人台 book 嗰套近排好難租嗰套咩話？午夜胸圍啊，鬼佬做嗰套喎。有冇搞錯啊？呢家七仔咁快執㗎？3更半夜邊度買套先得㗎？根據非正式統計，10個靚仔9個都唔用避孕套嘅。喂，保鮮紙都得㗎。Hello， 我已經將我哋兩個嘅嘢講晒俾佢聽。咩事啊？賤格。咁你唔啱喎。你怪我同佢講我哋有嘢啊？我怪你未先同我有嘢，然後再同佢講啊！有機會嘅，不過你要幫我對付法拉利先。我都想，不過我未諗到計仔喎。我諗到啊，但係要你受少少痛苦。咁你可唔可以先俾少少快樂我先啊？下次先啦。冇啊，打陣茄輪都好啊。咁你可唔可以俾我踢下你嗰度啊？打掃下就得。下流。嗱，成哥，呢單生意一於係咁話啦嚇，我信晒你啊！嗱，今晚一於唔好走，聽朝早咧一早過去對面打18個窿。我驚你啊！我失陪一陣，帶你老闆去休息。好，隨便隨便。大佬，終於捉到你個飛天琴佬啊！唔係你俾佢捉咗咩？本來係嘅，但係原來呢條女懵嘅。我炸死佢當我冇料到啊！我一個唔留神喺佢後邊，執住把頭髮，係咁崩佢心口咯。我僆仔嗰陣時玩猴拳㗎嘛。想喺我電腦度攞嘢，開聲咯。記咗啊，逼佢上我房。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喂，放開我啊！喂，阿 Sir， 阿歡啊，我而家喺法拉利屋企咧 download 緊佢啲犯罪資料啊！咁犀利？我犧牲好大㗎，你嗱嗱聲揾齊啲伙計啊、飛虎隊啊、解放軍乜都執住啲嚟先啦。如果遲咗，我夢中情人失咗身，我做人就會好低潮啊，同埋我心情亦都會好 lonely 㗎。好啊，我至多唔化妝就嚟啊！死啦，初戀佢！你冇過嚟啊！冇過嚟啊！死肥鬼，摧毀我初戀係嘛？殺你！
個嚟㗎？我問你係邊個啊？痛啊！佢有邊個啊？佢係我老婆咯，邊個啊？我初戀咧？初戀人生係最寶貴嘅嘢啊！你嘅初戀唔會喺我張床上啊！仆街！哎呀，咁唔好意思啦。唔好意思，死啊你！哇！乜呢間屋咁凍啊？啲冷氣。你係咪阿 Sir 嚟㗎？喂，哎呀，都係冇時間化妝咯。我唔要初戀啊！我梗唔見到初戀啦，人生就係咁噶啦。啲證據咧？喂，你哋咁多人嚟我屋企，有冇搜查令㗎？喂，我初戀咧？你講咩啊？喂，你係邊個嚟㗎？你係差人，香港警察梁寬，奉命我底嚟捉呢個死肥鬼嘅。我要見你上司啊！我係啊，但係呢隻鑊我唔咩㗎。你唔識我邊個啊？我就係你老闆啊！我要投訴你濫用暴力，打於我對眼啊！仲有你用非法嘅手段，影響我夫妻合法嘅性生活啊！你哋究竟想揾咩㗎？我唔識佢㗎喎。你唔識我？喂，我同你個死肥仔玩扯大纜，4個黑我一個啦，係嘛？我個仔咪好肥啫喎。What's going on, honey? Take it easy, I can handle it。你點我啊？你老婆中國人嚟嘅。我哋啊有結婚證書㗎。阿 Sir，佢講大話㗎，申冤啊 Sir！呢隻咩碟嚟㗎？現在係電腦病毒嘅，我哋 O 記成個資料庫都俾你洗晒啦，變晒電腦遊戲啊！阿 Sir， 係我一時大意，俾阿法拉利個死肥鬼煽中咗。法拉利啊，而家唔知拉唔到啊，咩人都拉唔到啊！我哋而家全部可以放假。係咯，呢幾年大家都好攰啦，休息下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識做啊？阿 Sir， 我係卧底之王嚟啊嘛！我而家牛底之王啊！係我嚟噶，我冇化妝啊！你啊，放低個證件啊，同埋配槍啊，休息下啦。你話我知啊！你尋晚突然間去咗邊啊？你都唔知我幾擔心。我為咗你，我連份工都冇埋啦！你唔好喊啦，究竟發生咩事啫嚇？連你都唔了解我。你唔好箍得我咁緊啊！我癲你上嚟撳住噶。你到底中唔中意我？你咁會唔會直接咗啲啊？你蝦我？冇啊！你當我係雞啊？唔係啊！我知道你唔會，你等我一陣啊！死啦！上帝，你霎時間俾兩個咁好波嘅女朋友我消化唔嚟噶。你咪睇我表面上好似好精壯咁啊，實在每晚都屙成7-8次夜尿啊！俾1分鐘你，我出嚟嘅時候唔要再見到你仲着住衫。
畫面接收到啦 ，UNICA 慈雲山干擾 TVB 電波。唉，使乜為條衰仔傷心啊？嗱，打下牌咪幾咁開心。自摸嗱，開心得你啊，又自摸啦。喂，你男朋友喺電視嗰度跳緊脱衣舞喎。唔係啊嘛。哎呀，真係佢啊！哇，幾好身材喎！哎呀，屎忽啊！喂，做咩？唔使做啊？啊？有身材喎！有鬼喎！呢條粉腸咁似我嘅？誒，你叫我除衫，你做咩着翻衫啊？因為長毛、大強，你哋兩個係我由細到大嘅好兄弟。今次我只係想你哋兩個公平同公正啲話俾我聽，我戴咗頂帽同眼鏡，仲有冇人會認得我呢？長毛，認唔出，認唔出。大強，唔會，唔會。我黐別鬚會唔會好啲呢？喂，好啊，披薩都認唔到你啊，係咪啊？係。我決定自殺，我冇面目見披薩。不過喺我死之前，我決定要懟冧你兩個冚家鏟先。你唔好理我啦，我冇面見你噶。你係咪男人嚟㗎？我係男人，琴日全香港嘅人都知道我係男人，不過係一個不知所謂嘅男人啫。咁你係咪咁就放棄先？如果你而家放棄咧，你就永遠都係一個大蠢材。只有贏翻法拉利同埋嗰個初戀，你先可以抬起頭做人。我唔夠佢哋玩㗎。只有一個人可以幫到你。邊個？我姐夫黃師傅。世事無絕對，偶然衰一兩鑊就濕碎。喺我最單嘅時期，難得阿披薩唔怪我花心，原諒咗我，又鼓勵我復仇添，所以我決定聽佢講，去澳門揾佢姐夫。咩啊？要我教佢？得啊！你叫條粉腸入嚟揾我啊！係咪聽日2場1晚8朝中啊？你俾啲時間我諗下好唔好？你吹翻先。Yes。Pinky 啊，今日2點半嗰個 appointment 同我取消咗佢啊，同埋叫阿志雄仔攞碗豬骨粥俾我食。啊，記得叫佢入嚟敲門先啊！我係搶嘢啊！有人拉我啊！喂，報警拉我喂！喂！做咩啊？搶手袋咯！哇！死啦！我搶咗10幾個手袋，都冇人嚟拉我啊！點算啊？救命啊！非禮啊！冇咩冇。阿 Sir， 見唔見我師傅啊？邊個你師傅啊？千王之王黃師傅喎。黃師傅？啊！啱啱出咗冊。黃師傅，喂，我出去先啦，你慢慢踎啦，出嚟再揾我啦，保重啊！唔好啊！咁你搞翻我出去啦喂，黃師傅！喂，你翻嚟先，黃師傅！喂！我理你啦。
公。哇，六嬸你咁鬆啊，三大公12張喎。一同。嗱，一同我穩陣啦。大細喺門前清對戶，混一聲5暗砍5隻花，160番啊，三大公。啊，三大公啊，唔啱，俾咗錢先還啦，好嘛？我到寮先。喂，點啊？擺好未啊？擺好你啊！3條經頭，同花順2島，同花順尾。3條頭，2夫2島，4條煙尾。3條3頭，4夫2島，4條7尾。披濤蛇。咪啦，都係蛇啦。三蛇報道啊，你三住。喂，我督寮先。喂，快啲啊！冇人做莊啊，我嚟。買。你話打咩牌頭啊？你咁旺，夠膽就打摩天大廈出嚟。咪住，過一度。11啦。做乜啊？我督寮先啦。哦，雙天至尊啊！喂，嚟啊！嚟啊！嚟啊！哎呀，又輸啦！使唔使贏到咁盡啊？大佬啊，啱放監出嚟，當俾條生路行啊！老公。急寮！喂，老公啊，幫阿歡啊，佢好慘㗎。你唔好嘥我時間好冇？姐夫啊，阿歡喺監倉真係俾人蝦得好慘㗎。有幾慘啊？佢哋簡直唔係人，佢哋喺我身上留低咗一個永不能夠磨滅嘅痕跡啊！俾人搞嚟！5個人撳住我，6、7個人嚟搞我。睇下。唔睇啊，走！哎呀，你唔好咁啦！唔睇啊，好肉酸啊！你堅強啲，俾我姐夫睇下。誒，大家一齊過嚟睇下。誒，過嚟睇下，過嚟睇下。B仔 B 仔過嚟睇啊 ，Auntie 俾錢你，你有嘢睇啊，有嘢睇啊。咁你想唔想報仇啫？你唔過嚟啊！咁啊點呀？蔡風華有咩問題？冇啊，正㗎。係喎，蔡風華有乜問題啫？冇嘢啊。老公，衰嘢，你咁鬼憎我法拉利，你教個徒弟出嚟懟冧佢咯。嘥氣啦，等佢學曉得嚟，20、30年後啦，嗰隻個法拉利未死，佢都死咗啦。咁你咁叻，你唔困低佢？係咯。好啊，想我出山啊，攞住1000萬首期嚟先啦。哇！我邊有咁多錢啊？你冇錢你早講啊，唔好行咁近啊嘛。咁我又唔係完全係冇嘅，我都仲有幾皮嘢喺身嘅。攞嚟睇下。我真係有幾皮㗎。哇！你幾條嘢話幾皮嘢，你咁都博大帽，睇嚟有啲做老千嘅潛質喎。係嘛？我靚唔靚仔啊？非常靚仔。你咧？靚仔過你。哇！你自己都呃埋，呢個係做老千嘅先決條件嚟喎。係啊，咁好咯。師傅，嗱聲過兩招，佢把氣過我先啦。奶嚟睇先講啦。有奶。既然係咁，我過你兩度係啦。多謝師傅。冇錯，條僆仔喺呢間屋入邊幾日都冇出過街。佢係揾邊個啊？我唔知啊。以我所知，佢想揾一個人幫佢報仇。我冇得條友叫黃師傅嘅，似乎有啲料到，不過我都未見過佢。咁我應該點做啊，老細？我都唔係去幾想見佢，幫我接埋佢啦。
哇！你3條友咁屎波點代表日本啊？我命中注定一生名凡天煞孤星，孤獨無依，殊死到老。嗱，作為一個老千，你而家成個人嘅氣勢咪出咗嚟咯？咁快啲啊，咁咪得咯。呢啲俾阿快你見到拋窒㗎啦。喂，師傅呢啲拍戲呃下人就得㗎啫喎，你講啲堅啲嘅嘢我好唔好啊？但係話明速成喎，最堅係咁㗎啦，唔好嬲啦。你出山啦，師傅！得，1000萬按金3個月上期。你成日一咩千萬啫？我話我得幾條嘢啊嘛！睇你幾條嘢都冇添嘛。原本我有㗎，但我翻嚟嗰陣買咗把紅萬眼㗎。點解你咁都估到嘅？你點呃到我嘅啫？嗱，又咁啊！如果我呃到你，咪乜都得先。乜都得。出山得唔得先？得。咁你發誓啊！如果你呃到我嘅話，我出山啦。好嘢，得咗！閒時唔見你，你咁捉筍嘅你，哎呀，使乜講？Kiss me, Lin. You kiss me too. 點解冇反應嘅？我諗佢入廚房攞刀斬我。死佬啊，裝入嚟啊嗱！乜得你咁淡定嘅啫？你哋唔好咁傻啊！竹筍營幾時輪到你啫？啊！人哋係竹筍營啊！赤鱲角你份死牙尖佬！棘住添，幫手啊！咁笨心，呃人都用下腦啊！走啊！翻屋企諗到條好橋先再嚟過啊！做咩啊？班多個人嚟，笠個大頭佛咁叫有橋啊！哇，揦個錘落少少本啊，大佬啊！係啦，起碼有支玩具槍先叫似樣啊！真嘢嚟。翻去啊！我冇事，唔好講咁多嘢啦，我哋走啦。走去邊啊？翻香港。呢鑊我要親自揾呢個法拉利孫張。哎呀，好啊！老婆，過到香港順便買粒鑽石戒指你做生日。喂，你唔好嚇我喎！你從來未買過多2嚿水嘅禮物俾我嘅喎。我唔要啊！喂，我唔要！救命啊！姐夫講得啱喎，我都整隻鑽石戒指先。你成日咁貪心，遲早係黐孖筋嘅啫。唔好詐型啦，押韻啊嘛！特別消息，本港富商鄭一彤先生
同埋成日諗生意諗得好出色，而被人稱為諗白嘅何林先生，兩位已經失蹤超過1星期啦。外間推測佢哋被綁架嘅。而故事因為佢哋兩位失蹤，錄低咗呢段新聞，呢幾日睇咗百幾次，仲要我睇多百幾次，等佢翻嚟話俾佢聽有咩巧妙喎。佢係神神化化㗎啦。警方到目前為止有咩重要嘅線索呢？秘密，咁警方有冇拉到可疑人物啊？亦都係秘密。我話佢唔知係咪有心玩我，係真嘅。誒，你耐心啲啦，或者佢過2日啊，會教你一招半式嗰啲出千絕招。老公，喂 ，Pizza， 有冇見你姐夫啫？唔知啊，佢唔係同你出咗去咩？喂 ，Pizza， 你姐夫呢排有啲問題啊，我懷疑佢嗰晚咧冚親個腦。咁佢做咗啲咩啊？你帶佢啦，帶我買咗10幾隻鑽石戒指。你啊，鑽石與黃金唔及我一片真誠與真心。哎呀，頭先買啲鑽石，行多2下唔見咗人啊！我以為佢翻咗嚟添啊！今晚8點嚟法拉利屋企揾我，師傅喎。李生，初年小姐到咗。啊，請入嚟，請入嚟。Hello。哦。對唔住啊，要你等咁耐。走。點解有咁多保鏢嘅？唉，近來啲老友係咪失晒蹤啊？以防萬一揾多啲保鏢，以策安全啊嘛。誒，吹！食啲嘢？我好驚啊！唔使怕，嗱，我哋唱完歌就去我隻遊艇裏邊，就車你去南丫島食海鮮，好嘛？我都唔食得海鮮嘅。點解啊？我有過敏症啊！你睇下。過敏啊！帶佢翻去。Boss， 點啊？你老闆呢日搞掂未啊 ？OK， 但係我撞到個人，唔知道係咪火龍殺唔死嗰個咧？佢點樣噶？高高瘦瘦，神神化化，腳踭唔掂地，仲好樣衰添。小姐，你講呢條友除咗樣衰之外，似乎好似我喎。係佢啦，帶佢翻嚟啦。OK， 我好似唔識得你嘅喎。我嚟介紹。人稱傷盡萬千少女心嘅千王之王黃師傅就係我啦。咁你係好人定係壞人呢？壞人。男人唔壞，女人唔愛嘅。就係咯，咁我嚟噶咯喎。你想點啊？我想傷你個心咯。好啊，咁上車。呢啲車點坐啊？唔啱坐我車啊。好啊，又得啫。一睇閣下個樣，唔通就係玉面飛龍？呢啲係朋友俾面叫嘅啫。素養。敬佩。素養。黃師傅呢排咁得閒嚟香港有咩搞啊？冇，我專程嚟揾你學下嘢嘅啫。你真識講笑。唔係講笑啊！素養閣下賭術精湛啊嘛！如果有機會賜教下細佬嘅話，真係幸福啦。咁你想學麻雀牌九定大子蘇輕啊？就打下麻雀仔嚟。點打法啊？玉面飛龍。台下1、2啦。好啊，100萬抵20萬翻啦。哇！你有冇咁多錢啊，黃師傅？匯豐銀行本票1000萬。順利。打幾多個鐘啊？8個。咁咧？1個鐘咁短？一鋪。高手過招，一鋪定輸贏啦，好嘛？阿玉面飛龍。好，不愧為千王之王，該陪黃師傅打牌。啊。
哇！哇！哇！哇1萬。 50。紅中。降。再降。再降。3筒。哇！大三元4番子4暗砍喎。咁就唔好亂咁打啦。係喎，收督療先，唔好意思。喂，一流老千點會睇唔出有人點佢份牌？咩牌？有鬼啊！死八婆偷睇我啲牌，係咪想打鑊勁？點啊點啊，有冇偷睇我牌啊嚇？冇啊！嚟！哎，呢個牌你要嘅喎。即係咪唔好打咯？我驚你冇錢俾咋。清一色叻咕叻咕雙般高，象眼門清1摸5 ，200番位4100萬。怕你係裝喎，加多1番多20萬。不過算啦，攞去整賓妹啦。千王之王，果然唔係浪得虛名。玉面飛龍塊面，果然好多肉。喂，你唔係玩嘢先？老公唔使驚，我嚟救你。啊，真係好快啊！真係。咦？點解佢哋咁 friend 㗎？喂，下次有啲咁嘅筍局，記得預埋我啊！咁啊唔好等下次啦，就約呢個禮拜6啊，賭啤啊！唔係啊嘛，賭幾大啊？今日都億2啦，我到嗰日起碼1人5億啦。就咁話啦。你姐夫份人好飄忽㗎。嗱，簽咗呢份合同咧，就唔嚟都要輸5億。好啊，搬啊！啊，黎師傅，你簽。好。喂，老婆。喂，我啱贏嗰隻幾銀，我再買多幾粒寶石戒指過嚟。我唔要啊！你做咩啫？我係要買俾你。哎呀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唔要啊！我永遠都唔會忘記今日我哋做過嗰啲嘢。阿嫂，我哋咩都冇做過。冇做，你好嘢。喂！哎呀，師弟，我要跳樓！你同我女人有路，你唔好咁啊！姐夫啊，你開聲得唔得啊？佢跳樓啦！嗱，佢真係跳㗎啦嚇！嗰個女明係整蠱啊，咁都信喎，由佢死啦！跟住我贏一塊你5億銀之後，益第二個。冇咁易啊！我唔會死啊！嗱聲入去做緊紅豆沙俾我食啦！你咪使知益人啦！乜你真係信法拉利想再同我賭多鋪咩？誒，咁我約都簽埋咯喎。份約我揾你嚟簽，佢咁都肯制嘅，知係流㗎啦。同埋我 check 過佢旗下啲公司呢排沽咗2萬幾張期指，香港3大富豪又失咗蹤，我諗9成9係俾佢捉咗，逼佢哋鑑賤質低個股價，做冧香港嘅事嚟揾水。呢啲咁嘅正一大老千嚟㗎嘛，佢約我去賭錢，只不過係想拖延時間，等我呢幾日掛住撲水，唔使騷擾佢，然之後佢喺期指市場先至揾大錢啊嘛。咁使唔使報警啊？如果報警啊，3大富豪就好危險啊。咁點啊？係咯。超哥，着咗黑衫黑褲黑呔，似唔似社會啊？你係黑社會嚟㗎嘛？唔係啊，我福建大學畢業㗎，我冇嘢做先落嚟揾嘢做啫嘛。你識字嘅咩？識，不過着成咁會俾人打㗎。咁啊，在所難免㗎啦。唔係啩？誒，喂，大學生寫咩啊？樹後沒有人。死蠢！喂，大佬，我行過諗住借廁所嘅啫，唔使咁多雷射電光槍係嘛？死蠢！我老細話燒咗呢間屋啊，明知你無家可歸，而家已經準備總統套房俾你住啊！帶佢去啦！
嚇。林伯，你好，你好。哎呀，同哥，係啱唔啱啊？成哥啊，好耐冇見真係。係啦，近排個事你點睇啊？喂，你係邊個嚟㗎？我咪同你哋一樣，都係俾人韞入嚟㗎咯。唉，你咪當自己同我哋一樣至得㗎。入親嚟呢間房啊，個個都幾百億身家㗎。你有冇啊？放埋聽晚啊，你哋就冇啦。今日恒指又跌咗3000幾點，到後朝我平咗啲期指合約，到我有幾百億啊！你唔好俾我出到去，我一定叫我電視台唱衰你。嘿，你電視台都冇人睇嘅。喂，整啲宵夜佢哋食。冇啊！食啦！有宵夜食都嗌救命，唔係啊嘛？誒唔係啊，佢餐餐俾偉哥我哋食，我哋餓咗好多餐，冇嘢到肚㗎啦。嚇咁毒！呢幾日啊，曱甴都冇一隻啊，餓死我哋啦！係啊，我醒目啊！我正話喺出邊見到條鱷魚，我睺佢唔為意，嗱嗱聲收起佢啦。鹽蛇嚟啫嘛，嗰類啦。喂，鱷魚好補㗎嘛。俾我啊！唉，真。我俾100萬俾你，俾我食啊！唔係嘛？我俾1000萬。係啊！我俾10斤江湖山莊換俾我食。好叻咩？我俾10間牛展國單位俾你。哇！係咪㗎？係啊！係邊度啊？我俾咗間電視台俾你，我知你好有同情心嘅，係咪啊？咁啊係，我諗翻我就醒你啦咁。宵夜到。哇！你今餐唔係食偉哥咩嚇？老闆驚食得多，食死你哋啊！哦，正啊正啊！哇，好食過雙口包啊！唔好忙啦，你自己翳我㗎啫嘛，爭我間電視台啫嘛。好彩你話要啫，蝕死你啊！姐夫成2日2夜冇翻過嚟，使唔使踩上門救佢啊？今晚佢約咗法拉利賭啤，就算唔去啊，都要輸5億㗎。嗰份合約你簽㗎。今次冇辦法啦，佢一定俾人捉咗，我一定要踩上去救佢。點救啊？代你師傅賭。唔係啩？阿企好，阿同哥嘅手唔好遮住，放翻低。好啦，大家俾啲笑容啊，預備。唔該晒，大家可以着翻衫啦。成哥，15、20你就輸咗20層江湖山莊俾我，你記得㗎啦。阿同哥啊，我哋打摔角你就輸咗10層牛展角，咁大個人你唔會賴貓㗎嚇。嗱，林伯，我同你屙尿鬥丸咧，你又輸咗。你輸俾我啊嘛！啊，對唔住，我記錯咗。我哋會俾錢你㗎，你唔使影相，點想勒索啫係嘛？係咪？喂，你咁樣睇我啊！我哋今日能夠相聚都係緣分嚟啊！我影張相只係想留個紀念啫嘛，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老細，聽朝香港股市一開，剩翻3、4千點，咁你嗰2萬張期指就發達。點解今晚你仲要同佢賭呢？就算黃師傅冇俾我捉到，只要我出動手上最高科技嘅產品，我呢5億一樣贏緊佢嘅，怕咩賭啊？老細，你有咩勁料啊？就係呢個 DV 機同我呢副眼鏡。嚟肥豬啊，你後邊用呢副 DV 機睇我呢牌，唔係咁遠得啊嘛。你用呢副眼鏡坐過我對面睇。係老細。老細，你個底牌係傾，好勁啊！老細，我戴住呢副眼鏡，佢鋪鋪俾我睇到隻底，怕咩同佢賭啊？哇！咁老虎都同佢賭啊！嚟啊，快準備下啦，啲客就到啦。係老細，老細。
師傅啦。師咩傅啊？乜你唔知咩？今晚我一個人殺晒啊！你頭髮真係好鬼靚，啲女俾你溝晒啦。而家7點鐘，我哋定時3個鐘頭，到10點鐘，你就算輸1蚊都好，都要輸晒5億。錢唔係鏈啊，錢啊，美女。正過嚟同你傾偈啊，玩第一。黃師傅個姨仔同埋老婆唔見咗，我睇佢哋有蠱惑，你睇下。明白。開始啦，好嘛？我去洗手間先。咁我開大又點啊？咁我忍下先啦。拜拜。交咁大點揾啊？咪係死人咩？喂，有咩？啊，今晚拉哥開賭局，睇怕發現一定冇人啦。邊個冇人㗎？收有錢攞去邊？去我邊地路？可以同你打？你着到黑衫黑褲咁，成個黑社會咁，你個跛仔啊！都係換翻件衫安全啲。喂，大家細細地玩下啦，我出1000蚊啦。對唔住，規矩出80萬。聽講你唔識賭錢嘅喎，唔好鋪晒冷大我啊！呢招唔靚㗎啦。咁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咁輕易晒冷嘅。順你意，細細地100萬啦。唔玩。講咩啊？一鋪啫喎，冇理由啊！你唔好食啦。可以第一步嘅啫。老公，你邊個？炒咯！老公，老婆？老公，乜咁錯當啊？快啲揾佢條鎖匙出嚟啊！哦。呢兩位係？係咯，嗱，呢個我老婆，嗰個我姨仔，有冇興趣啊？我姨仔咧10層張梅山莊有偈傾啊！咁你太太咧？嗱，成哥你開到聲呢件咧2層大陸碧桂園，你攞去洗。1層。淨係俾首期我供啦。湯係掛喺後邊，揾到啦！鎖匙喺我呢度。死八婆，姊妹圖心，打佢黃甲標。精靈石好打啫，死八婆！你邊度鄉下？上海。好姊妹。快啲啦！你職大，你話事啊？話事啊？500萬。唔玩啦。你去唔去啊？唔玩。你去唔去啊？喂，唔玩唔玩。可以
婆你又係唔去㗎啦？唔去啊！係啊，啲真係搞錯啫。輸死你啊！喂，你鋪鋪都唔去，算點啊？哇，唔係唔去都唔得啊嘛！你估我唔使輸㗎？成10餅一鋪啊，大哥！老細啊，佢好似想拖延時間，5億銀有排輸喎。初戀去咗好耐未返，你去睇下有咩事講。痛唔痛啊？你哋兩個搶鎖匙又唔夠我搶，打又唔夠我打，挖個窿死咗個把啦！家姐，坐死佢！等你試下大婆批爭。都劏開你個同事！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啫？你點出嚟㗎？呢啲咁嘅鎖我1個萬自己搞掂啦。唉，你早響啊！等我打到身水身汗。冇人叫你打。喂，阿歡啊，幫你讀緊㗎啦。印度帝竟然1層，有冇得針2層。喂，手嚟你俾我供啦！喂，亂毛仔，你即管玩嘢，我而家多你幾百萬，一到10點鐘我就數錢，你輸1蚊即係輸5億。你理得我啫？我陣間去沖埋個涼，有排都未到10點啊！而家9點8啦，個鐘停咗咋？你即管推咯，就有20分鐘，你就輸晒面前嗰5億。喂，你邊個啊？未見過你嘅？啊！逢係趕時間，呢條友梗企喺度。我3個老爺喺邊度？搭的士走咗。咁你就坐黑車啦。換咗呢個女人裝，一定唔會俾人打㗎啦。我都未見過啲咁醜樣嘅女影嘅。1000萬。梁生，你去唔去？喂，你究竟去唔去啊？咁幾多點去啊？嫌少，咁幾多至肯去啊？起碼都5000萬啦。好，就5000萬。5000萬就梗係。佢話去啊！呢晚嚟擺6場嘅咧。梗係啦。嗱，跟你5000萬，睇牌。黃師傅，呢鋪牌你唔睇得噃，佢賭開嘅喎。你話？我話嘅。呢鋪牌已經開始咗，就一定由梁生賭埋佢。閣下係？我係國際賭協會長，兼環球賭協委員，3屆澳門名譽董事，兼越南、柬埔寨賭。得啦得啦夠啦！嗱，今日到此為止嚇，聽日再同你嚟過。好，唔賭都得，不過按規矩你要輸晒5億喎。咁即係算點啊？咁即係叫我焗賭啊？喂，
啲錢邊個㗎？你㗎咯，我賣晒所有嘢幫佢賭㗎啦。喂，老公，喂，師傅，點啊？咁賭啦，唔係冇晒啦啲錢。喂，你幾個唔好再做戲啊！救幾個咪？好啦，嚟啊，得㗎。好，跟你5千萬，跟手晒啦，死人一鋪嘅啫。就同你賭鋪。原來個衰仔係煙琴傾。點啊，靚仔？我牌面都大過你啊，派牌咧！想贏我，除非你係紅心花啦。唔通佢係蛇？搏唔到啦啩？喺我呢度，佢都搏唔到蛇。你咪一樣搏唔到花。靚仔，你跟咗千王之王咁耐，學到咩千術啊？我就煙啤啫，我睇你點贏我。我都係煙一啤，不過我煙一啤就楞隻女，你煙一啤就楞隻10，點都大過你啦，死皮鬼！冇理由㗎，你出路先，你隻睇咩明係？點解唔係傾啊嘛？我後邊嗰個死肥賊裝咗成晚都眼花啦，佢見到嘅唔係我啲牌，係我10隻手指啊，唔係吸手煙，我會同你去，我話你都霎霎地㗎。你啲咁嘅科技，我2年前已經唔用啦，勾晒㗎啦。喂，師傅，呢條橋真係好掂啊！係啦，如果唔係你落場，佢以為贏緊，